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萬達 Eric 啊，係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我又介紹新版俾你嚇。咁我哋咧呢一款個版其實我講係新版啦，但係真係新做嘅版，因為之前咧就停咗產一輪㗎啦。咁點解有咩特別？點解有啲客要求我哋再做翻呢？咁呢個版嘅特質咧就係話佢本身塊板好硬、好硬、好硬。咁我哋曾經贊助過某個世界級冠軍嘅球手去打呢個板嘅。咁當然佢退咗役啦。咁但係咧就呢個板佢話俾我聽嘅 feedback 咧，就係話呢個板好硬，喺中距離打個波咧都可以打翻轉頭，而且可以打粒仔嘅。咁但係咦咁咪唔食波咯？咁唔係喎，呢塊板嘅面頭我哋用檜木去製造，咁中間嗰個碳咧就係唔係完全外置，亦都唔係完全內置，所以你見到嗱中間呢一個咧，我哋係用IOS 嚟做嘅，咁 IOS 比較硬身啲啦，咁個加檜木嘅韌性咧，咁變到呢個板出嚟嘅特質咧係好特別嘅，個打嘅感覺好特別嘅，又食波得嚟又彈嘅感覺。咁佢中間呢啲纖維係咩纖維咧？係鉸剪剪唔斷嘅。咁嗰個纖維我問過做廠嘅纖維嗰啲人啊，佢哋話係用做防彈衣嗰啲纖維嚟嘅，所以好韌。咁佢哋話你如果要切咧，可能要用鑽石刀啊，或者用其他方法鐳射啊去切割佢。所以我哋做嗰陣時咧，其實都一定困難，但係都做得手工方面係做得好靚嘅。咁呢一個嘅特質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用中距離打波係正，近多快攻 block 好正。咁所以咧價錢亦都唔會太貴。咁大家可以嘗試下買，但係數量好有限，因為我哋生產到唔係太多。咁如果各位球友想試下呢啲新嘅感覺嘅話咧，咁可以過嚟我哋萬達呢邊睇一睇嚇，大家可以參詳下或者俾啲意見啊。咁我哋萬達公司嗰個地址係香港灣仔天樂里9至17號兆豐大廈2字 C，電話28937466。多謝各位。